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奉主嘅名開始今日嘅崇拜。我的力量啊，我要歌頌你，因為神是我的庇護所，是賜恩給我的神。會眾請起立。神係我哋嘅力量，係我哋嘅高台，讓我哋嚟歡呼歌頌我哋呢一位大君王。向君王歡呼來，歌唱讚美他，向他揚眾聲唱，哈利路亞，進到他座前來尊崇敬拜他，向他歡欣歌頌，在他面前頌讚，他創造天地。恩愛嘅主，感謝你由歲首到年終嘅看顧，讓到我哋喺呢一刻安靜喺主嘅裏面，將我哋內心嘅煩躁、不安、顧慮等一一交俾你。那些被擄歸回城下的人，在猶大省遭大難，受凌辱，並且耶路撒冷的城牆拆毀，城門被火焚燒。我聽見這話，就坐下哭泣，悲哀的人，在天上的神面前禁食祈禱。耶和華天上的神，大而可畏的神啊！你向愛你、守你誡命的人守約施慈愛。願你睜眼看，側耳聽，你僕人晝夜在你面前為你眾僕人以色列民的祈禱，承認我們以色列人向你所犯的罪，我與我父家都有罪了。我們的主，憐憫的主，懇請你紀念這世代，國仇家怨，矛盾衝突，分化仇恨遍地，求你求你側耳垂聽，願你憐憫賜下真光。
復仇家園，矛盾衝突分化，就下遍地。求你睜開眼望，求你側耳垂聽。感謝主救贖嘅恩典，因為愛我哋嘅緣故，你賜下咗聖子耶穌基督，因佢受嘅刑罰，我哋得平安；因佢受嘅鞭傷，我哋得咗醫治。主，我哋感謝你，求主賜我哋禱告嘅心，為你嘅國度，為到呢個世代禱告，願喺黑暗入邊嘅人可以得見主嘅真光，願你嘅名被高舉，憑信看見上主嘅信實。你勝過死的捆鎖，墳墓剩餘空空一個。讚美主基督至高，權柄與愛在你手中彰顯，恩典充滿各方，病困罪人全得釋放，在翻天海嘯上作王，勝過陰間復活之盼望，軟弱變得堅壯，因光照遍，憑信便看見，恩典充滿各方，病困罪人全得釋放，在翻天海嘯上作王，勝過陰間復活之盼望，軟弱變得堅壯，因光照遍，憑信便看見，因光照遍，憑信便看見。阿門。會眾請坐。讓我哋以金錢回饋感謝神嘅恩典，有請兩位司事嚟到台前。請將預備咗嘅獻金放喺奉獻袋內。
如果當中有未明白奉獻意義嘅，可以唔使介意，將奉獻袋傳開就可以啦。而收看網上直播嘅弟兄姊妹，可以將奉獻嘅金錢郵寄支票去坑口辦公室，或者轉帳俾教會，並將你哋嘅姓名、奉獻項目等 WhatsApp 翻俾同工就可以啦。請注意，我哋嚟緊係會改咗個 WhatsApp 去到27035242，又或者大家可以掃描圖中嘅 WhatsApp 個 QR code。有請林江弟兄為獻金禱告。親愛的主耶穌，我哋多謝你，你憐憫咗我哋，亦都恩待我哋，使到我哋有能力嘅奉獻，同埋獻上金錢嚟到為教會。多謝你，我哋咁樣祈禱，奉主名求。亦係有讀經同證道嘅時間，讀經有請陳合成弟兄我哋當中為我哋讀出。而今日有我哋嘅本堂梁傳道喺我哋當中有分享，題目係信心的禱告。將時間分別交俾兩位。今日所讀嘅經文喺約翰一書5章14到15節，請聽我讀。我們若照着神嘅旨意祈求，佢就垂聽我哋。這就是我們對他所存坦然無懼嘅心。第15節，既然我們知道他聽我們一切所求，就知道我們所求於他的無不得着。我哋都願意一齊嘅去誦讀呢兩節嘅經文。預備，我們若照神的旨意祈求，他就垂聽我們。這就是我們對他所存坦然無懼的心。既然我們知道他聽我們一切所求的，就知道我們所求於他的無不得着。願神賜福常讀佢話語嘅人。將時間交俾上主。弟兄姊妹平安。2025年最後一次嘅崇拜，係咪感謝主喺呢一年裏邊，縱使咧我哋喺變動，縱使咧有好多嘅唔同嘅困難，但係咧上帝真係歲首到年終都保守我哋。今日咧我哋嘅講題信心嘅祈禱，大家咧記得一整年咧，如果大家有印象咧，2025年一整年咧，我哋講到咧都分咗一啲嘅題目。唔知大家記唔記得用啲乜嘢嚟分呢個題目呢？我哋咧係用主禱文，我哋咧將佢分咗10個嘅分題。今日咧嚟到最後一個第10個阿門。大家祈禱常常都會講嘅啦，阿門。阿門係咩意思啊？係啊，誠心所願，係講緊我哋同上帝傾心吐意，講晒我哋要講嘅之後，一個嘅誠心所願。阿門，係講緊我哋真實嘅、誠心嘅，將我哋嘅祈禱去擺上。今日咧喺約翰一書5章裏邊咧，我哋講信心嘅祈禱。當我哋咧平時嘅祈禱生活裏邊咧，我哋講呢個阿門嘅時候咧，你哋有冇信心嘅咧？係咪一個信心嘅祈禱嚟嘅咧？係咪由心裏邊誠心所願，我哋咁樣嘅祈禱擺喺神嘅面前咧？今日咧，我哋透過約翰一書同我哋講信心嘅祈禱，我哋一齊咧都去即係檢視下或者去學習一下，我哋祈禱嗰個嘅心應該係點樣？咁咧，我哋進入經文啦。今日經文咧好短啫，頭先我哋都好快就讀咗出嚟。約翰一書5章14至15節，佢呢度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字眼，大家都知道啊。信心嘅祈禱講緊啲咩咧？佢講緊咧，我哋咧對他所存坦然無懼嘅心。信心嘅祈禱，坦然無懼，點
點樣為之信心嘅祈禱？大家喺想像嘅裏邊咧，聽過有信心嘅祈禱係點嘅咧？係咪即係好大聲嘅祈禱，鏗鏘有力嘅祈禱，然後咧即係好有權能嘅祈禱？我哋知道咧有啲好有祈禱恩賜嗰啲牧者啊，或者嗰啲人咧，祈禱嘅時候好大聲，宣告上帝點啊，即係好似好有信心嘅祈禱。係咪信心嘅祈禱一定要係咁樣？我哋屋企咧喺個房嘅裏邊隱密之處，我哋係聲嘶力竭咁樣祈禱先叫有信心咧？我哋相信咧，或者唔係咁樣。呢度咧，約翰話俾我哋聽咧，我哋去祈禱要有信心咧，所傳咧要係對住上帝有一個坦然無懼嘅心。坦然無懼咩意思咧？坦然無懼咧，佢原文咧其實係講緊 boldness、confidence， 講緊咧勇氣啊，講緊我哋對我哋嘅祈禱咧有勇氣，有一個嘅即係坦率，能夠咧。更加好嘅翻譯咧，係即係更加貼近咧，係講緊暢所欲言。咁我感覺咧，我哋同上帝嘅祈禱咧，信心嘅祈禱咧，係可以暢所欲言，可以咩都講得嘅。呢個係約翰話俾你聽。我哋今日咧，即係祈禱嘅時候咧，坦然無懼咧，係講緊我哋可以暢所欲言。究竟係點解可以咁樣咧？乜嘢原因我哋能夠喺禱告裏邊坦然無懼咁樣去祈禱咧？乍眼睇咧14節裏邊話俾我哋聽，我哋咧若照住神嘅旨意祈求，佢垂聽我哋，所以咧這就是我們對他所存坦然無懼嘅心。但係咧，如果你真係睇翻原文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個次序係調轉咗嘅。佢係首先講，並且這就是我哋對佢存嘅坦然無懼嘅心。佢調轉咗嘅。佢呢度咧有一個並且，其實咧係一個連接詞，佢係連接住上面嘅一句，所以我哋知道咧，佢話這就是我們對他所存坦然無懼的心嘅嗰個原因咧，係更加直接咧，係連接住上一句。咁我哋一齊睇下第13節係講啲乜嘢。我哋一齊讀：我把這些話寫給你們信奉神兒子之名的人，要讓你們知道自己有永生。佢話咧。呢啲話寫俾你哋，唔好意思啊。呢度咧去到約翰一書嘅結尾部分，呢個書信嘅總結。我哋知道咧，約翰咧好中意嘅，寫約翰福音嘅時候咧，佢到去21章結尾嘅時候，就同佢哋嗰班即係讀者就講：我咧要你哋即係寫呢啲俾你哋咧，係要你哋信耶穌，信耶穌係上帝嘅兒子，因此你哋可以得生命。佢個對象咧係所有人，你哋咧要信耶穌去得生命。嚟到咧約翰一書，佢同樣嘅格式咁樣，佢到最後嘅時候喺1至4章甚至5章前部分講咗好多。佢話要寫呢啲成卷嘅約翰一書嘅原因，佢要喺13節話俾我哋聽。喺13節佢話我寫呢啲說話俾呢啲所有信耶穌嘅人，唔單單係未信耶穌嘅人。佢講緊係一班佢嘅約翰嗰個群體，佢嗰個嘅牧會嘅嗰個教會裏邊咧嗰啲嘅信徒。呢啲信耶穌嘅人，你哋要點樣呢？你哋要知道呢一個字喺整個5章裏邊不斷重複，個密度咧係非常之高，不斷講話你哋知道啲乜嘢。我哋頭先14、15節都係不斷聽到知道，你哋要知道。點解知道咁重要呢？原來咧當時咧約翰一書佢所寫書呢個嘅書信咧，原因係因為當時咧佢哋嗰個群體咧面對一個好大嘅衝擊。當時咧有一個嘅叫做諾斯底主義，一啲嘅宗教嘅思潮，一個新嘅一個諗法，就參雜咗一啲嘅即係基督教喺裏邊咧，喺教會裏邊咧傳開咗。好多嘅人咧聽到佢哋講嘅知識，佢哋好強調知識呢個嘅字。佢哋咧嘅講法咧係靈裏邊嘅知識，靈知同埋我哋食嗰啲靈知，係講緊靈裏邊嘅知識，而唔係講緊從神嗰個靈喎。佢而係講緊呢個世界咧有一個更加神秘、更加高嘅啲啟示咧，讓佢哋超脫呢個世界。因為我哋相信受造嘅世界咧係邪惡嘅，係殘敗不堪嘅，所以佢哋甚至咧都會覺得創造呢個世界嘅神咧係次等嘅。咁呢啲當然我哋知道唔啱啦，但係當時咧呢啲嘅新知，呢啲嘅講法就影響咗成個約翰咧佢即係嗰啲嘅群體裏邊咧嗰啲嘅信徒，所以約翰好清楚喺約翰一書要陳明，要講清楚呢個嘅真理，要講清楚俾佢哋知道，你哋要知道自己信嘅係乜嘢，你哋要知道
自己有永生。因着即係呢一個嘅背景，因着13節佢去總結佢呢個書信裏邊講之後咧，14節我哋就回應13節去講，並且呢個就係我哋對佢所存坦然無懼嘅心，係因着嗰個嘅真理，因着我哋嘅知道，呢個嘅知道，呢個嘅知識帶嚟嘅其中一個結果，就係令到我哋可以喺神面前坦然無懼。14節回應緊，最主要回應緊13節所講，我哋要知道我哋有永生。呢個永生並唔係我哋現代人或者今日咧好多人去理解，我哋有個天堂嘅入場券，唔係講緊為來世、為將來去張羅，我哋要揸緊呢個嘅永生嘅入場券，唔係講緊我哋信耶穌，唔淨係講緊唔使落地獄呢樣嘢，唔係因為我哋今日知道我哋呢一個永生入場券，即係約翰唔係講緊話你哋知道你自己有永生入場券咧，你祈禱講乜都得㗎啦，坦然無懼嘅，唔係咁樣。呢度嘅永生，我哋知道咧，上帝唔係淨係想我哋知道我哋將來嘅盼望。呢度話有永生咧，嗰個嘅時態咧係講緊現在式，係講緊我哋而家已經得着呢個嘅永生，並且呢一個嘅而家咧係講緊我哋已經能夠喺呢度承受嗰個嘅生命，承受嗰個永生，承受咧上帝俾我哋即時擁有嘅呢個禮物。所以係講緊現在時態咧，係講緊我哋知道自己有永生嘅呢個事實，唔單單係講緊將來謀將來嘅嗰個即係安慰，或者我哋知道咧有一個嘅即係永生嘅入場券。更加重要嘅係咧，永生其實喺邊度嚟嘅咧？永生係啲乜嘢咧？永生其實係講緊上帝自己。如果你睇落去喺20節裏邊咧，喺約翰1書20節，佢講話：我哋知道神嘅兒子已經來到，並且咧將悟性賜俾我哋，使我哋認識那位真實者。我哋都喺嗰位真實者嘅裏邊。約翰咧好中意咁樣講嘅。我在你裏面，你在我裏邊。我哋喺神嘅愛裏邊，神嘅愛喺我哋裏邊，係講緊呢一個嘅關係。並且咧就喺佢嘅兒子耶穌基督嘅裏邊，這就是真神，也是永生。永生指着嘅就係上帝自己。喺舊約裏邊咧，基本上提到永生嘅時候咧，99%大部分咧都係講緊永生神自己。所以當我哋知道即係約翰咧喺度寫嘅時候咧，佢要我哋知道永生唔係一張永生嘅即係唔係一張嘅天堂嘅入場券，而係知道我哋得着嘅係上帝自己，並且我哋得着嘅係呢位永生神賜俾我哋同佢嘅關係。我哋知道咧喺創世記裏邊，上帝創造天地本身嗰個嘅原意，佢創造伊甸園，創造人，要人咧喺佢裏邊咧有永遠嘅福樂，要喺裏邊咧有生命樹嘅果子。喺3章裏邊有提過，創世記3章22節有講到，當人咧不斷去食呢個生命樹嘅果子，係永遠活着。可惜呢個本身咁美好嘅計劃，本身咁好嘅永生，一早已經係賜俾我哋每一個人，但係我哋知道，即係咧呢個世界有即係撒旦啦，墮落嘅天使係咪？佢哋去誘惑夏娃，然之後使到佢哋兩個人都食咗嗰個上帝吩咐佢哋唔可以食嘅分辨善惡樹嘅果子，罪進入咗世界。羅馬書話俾你聽，罪嘅工價乃是死。喺創世記嘅裏邊，神咧因着佢哋犯罪，佢都因着愛人咧，佢唔希望佢哋因着個罪性嗰種嘅受苦，嗰種嘅艱難，以致佢哋永遠活着喺伊甸園嘅裏邊。我哋知道上帝趕咗亞當夏娃離開伊甸園。我哋知道咧，上帝本身嗰個嘅設立，本身要賜俾人嘅就已經係永生，只係罪進入咗世界，我哋都犯罪得罪咗上帝。約翰呢度重新話俾嗰啲信耶穌嘅人聽，上帝要恢復呢個創造嘅關係。我哋靠自己唔得嘅，我哋靠自己擺脫唔到我哋嘅罪。但係整個嘅約翰一書不斷重複嘅就係
喺耶穌裏邊有生命，冇耶穌嘅就冇生命。我哋能夠去靠嘅單單係耶穌。約翰呢度要話俾我哋聽，我哋能夠坦然無懼，唔係因為嗰啲人哋喺異端裏邊講嗰啲嘅知識，唔係因為我哋自己嘅能力，單單係因為耶穌自己嗰個嘅拯救。上帝喺呢度要話俾我哋聽，我哋能夠坦然無懼，係因為上帝要重新賜過永生俾我哋。我哋要知道，我哋係有永生嘅人，並且我哋係因着信耶穌有呢個嘅永生。唔單單係天堂嘅入場券，唔單單係將來嘅事，係今日我哋已經有耶穌，今日我哋已經有呢個把握，今日我哋已經知道我哋有永生，並且因為呢個嘅知道，顛覆我哋本身有罪嘅時候唔能夠同神有親密嘅關係，神已經讓呢啲阻隔都挪開。我哋能夠知道自己有永生，更重要嘅一樣嘢係我哋同神嘅關係。我哋知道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已經因着耶穌嘅寶血，已經讓我哋得到呢個永生，翻去嗰個原初嗰個嘅創造嘅秩序裏邊，翻去嗰個本身上帝嘅心意，就係要我哋同我哋親近，就係一無阻隔。喺伊甸園裏邊，亞當夏娃係唔需要着衫嘅，唔需要有衫遮住自己身體，毫無羞恥。我哋可以呢一刻相信並且因着耶穌已經可以進入翻去呢一種嘅永生嘅關係。呢個先係最直接，喺14節話俾你聽，呢個係我哋對上帝所存坦然無懼嘅心。坦然無懼，頭先講我哋可以暢所欲言。頭先講呢個暢所欲言係因為我哋恢復翻呢個關係。今朝咧都有分享，我喺有一段時間咪全職做媽媽嘅，我咧同我啲媽媽朋友咧都有分享過，究竟我哋咧都一日數下究竟俾人罵咗幾多次。媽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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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做媽媽嘅咧好明白呢一個嘅媽媽呢一個嘅呢個聲音係幾咁令人 alert 啊！就嚟呢度醒一醒，哇！媽媽咩事啊？我哋嘅小朋友咧係肚餓有媽媽，食飽有媽媽，然之後咧可能腳痛有媽媽，瞓醒有媽媽，瞓唔着有媽媽，乜都係媽媽。我最咧最唔想佢聽到媽媽呢兩個字嘅時候，就係半夜3點4點嘅時候，媽媽。然之後咧就話腳痛啊，咁樣瞓唔翻啊，咁樣我就會問，點解你唔叫爸爸啊？爸爸都可以㗎，咁樣我哋深知道咧，點解小朋友會叫媽媽咧？遇到啲咩事都係媽媽。其實咧有時咧我呢一刻都話媽咪啊，我都會咁樣嘅，救命啊！係一個呼喊啊！點解我哋可以知道小朋友隨時隨地都可以嗌媽媽咧？係因為嗰個信得過嘅關係，係嗰個坦然無懼嘅原因。我哋知道嗌媽媽咧，媽媽一定會聽嘅。雖然咧半夜嘅時候好唔情願去聽到呢啲聲音，但係我哋聽到咧都唔會唔趌起身去睇下佢咩事。呢個就係媽媽嘅心，呢個咧都係爸爸天父爸爸嘅心。我哋能夠坦然無懼咧，係因着嗰個更新咗嗰個嘅關係，係因着咧我哋唔需要再被罪去阻隔。我哋知道我哋有翻呢個嘅身份啊！我哋唔再係服喺罪裏邊嘅奴僕，我哋唔再係被罪去捆綁，或者我哋唔再係因着罪使到我哋羞恥，唔敢去到神嘅面前。希伯來書去講，我哋能夠坦然無懼去到神嘅施恩寶座面前，係因為我哋有呢個嘅大祭司耶穌基督。今日約翰一書都同樣講呢一樣嘢，我哋有耶穌成為我哋嗰個嘅大祭司，有耶穌成為嗰個斷開嗰個阻隔，恢復嘅係我哋同神嘅關係，以至咧我哋嘅祈禱咧可以有信心。我哋嘅信心係因着呢個我哋有永生呢個嘅關係，因着我哋同上帝信得過嘅關係。我哋知道，即使我哋祈禱咧言辭未必係最靚，我哋唔需要寫到好整齊嘅禱文，但係我哋知道無論我哋落喺乜嘢嘅光景，當我哋嗌爸爸、天父、阿爸父、耶穌，當我哋去呼求嘅時候，呢個嘅關係讓我哋能夠坦然無懼，可以同神講任何嘅嘢。我哋任何嘅處境、任何嘅困難、
任何甚至我哋咧好多我哋自己諗法，好想神成就，都可以坦然無懼去到神嘅面前去講，係因着嗰個嘅關係，係因着嗰個嘅關係，係因着嗰個永生已經賜俾我哋嘅永生嘅關係，我哋能夠坦然無懼去到爸爸嘅面前。羅馬書話俾你聽，我哋所領受嘅已經唔再係奴僕嘅靈，因為我哋領受奴僕嘅靈，我哋仍舊害怕。我哋領受嘅係兒子嘅名分，因此我哋可以呼叫阿爸父。約翰福音15章都話俾你聽，我以後不再稱你哋為僕人，因為僕人唔知道主人嘅事，我稱你哋為朋友，因為我從父聽見嘅一切已經你哋都知道。上帝係好想讓我哋喺呢個更新嘅關係，喺呢個永生嘅關係裏邊，同我哋分享，我哋唔再係綁手綁腳嘅奴僕，我哋已經係神嘅兒女，我哋已經係有嗰個嘅嗰份嘅身份，我哋更加係上帝嘅朋友，我哋能夠去分享上帝俾我哋知道嘅事情，以致我哋能夠坦然無懼去到神嘅面前。所以當我哋咧去講祈禱有時咧我哋都唔係好相信祈禱，或者我哋唔知道祈禱咧有啲乜嘢用。你今日咧知道翻去嗰個關係嘅裏邊，原來咧我哋咁樣呼叫嘅時候咧，爸爸已經聽，係因着嗰個嘅關係，佢已經會聽我哋嘅祈禱。信心嘅祈禱咧係我哋被上帝、被耶穌恢復咗嘅關係，我哋咧知道。深信呢個父係唔會唔理我哋，即使我哋只係好無力地、好簡單地呼叫阿爸父，上帝已經聽並且知道我哋嘅需要。我哋要捉緊呢一個嘅知道，係讓我哋能夠坦然無懼，讓我哋能夠喺信心嘅裏邊去祈禱。跟住咧14節咧，佢繼續講落去嘅時候，佢話我哋若照着神嘅旨意祈求，佢就垂聽我哋。啱啱我哋都講咧，即係我哋每個人咧都好想我哋自己嘅祈禱咧被上帝去垂聽。我哋講咧，因為我哋有耶穌恢復咗關係，神咧係我哋嘅天父，佢必然會聽咧每一個佢自己嘅仔女嘅呼求。所以咧，我哋咧唔好再講話咧，即係牧師嘅祈禱咧會靈啲啊，即係邊個咧祈禱咧有力啲啊。我哋咧。本身已經係有呢個身份嘅時候咧，我哋嘅祈禱已經咧係即係被上帝去聆聽。喺約翰呢度咧，佢加咗一個條件，佢咧話我哋若照着神嘅旨意祈求，我哋都知道我哋唔係亂咁嚟嘅，即係我哋祈禱唔係即係黃大仙式嘅，我哋咧希望我哋發財啊，即係希望我哋有啲乜嘢就即係上帝就會好似即係黃大仙或者觀音咁，一定要應我哋嘅要求。佢呢度講咧，加咗個條件咧，係我哋要照着神嘅旨意祈求。照着神嘅旨意，當然最重要嘅係喺聖經嘅基礎嘅裏邊，我哋認識真理，明白上帝點樣行事為人，點樣去即係處事。呢度咧呢個嘅條件咧係非常之重要。原來咧信心嘅祈禱。唔係咧，淨係我哋大大聲講我哋嘅需要。我神，你一定要我講祈禱100次嘅時候，好誠心嘅時候，你就必然會聽我祈禱。唔係咁樣，而係咧，即係當我哋去祈禱嘅時候，我哋係要先去求上帝嘅旨意去成就。上次咧，我都記得咧，孔維樂傳道咧嚟到嘅時候咧，用路加福音主禱文咧去分享咗即係祈禱嘅一啲知識俾我哋知道啦，即係讓我哋去知祈禱係乜嘢啦。佢咧好喺開始嘅時候咧，有提到咧祈禱咧嗰個嘅歷程啊，唔知大家咧即係記唔記得？即係佢有分享咧，即係我哋初信嘅時候咧，通常咧都會好熱衷祈禱啦，經歷上帝啦，好熱心祈禱啦。但係咧慢慢咧，信仰嘅路嘅裏邊咧，祈禱嘅路裏邊咧，行下咧就忘記咗或者係放低咗祈禱呢一樣嘢。唔知大家咧有冇經歷過呢咁樣嘅歷程？喺我咧信主嘅年日裏邊咧，我記得咧，即係我喺幼稚園嘅時候，即係我屋企人咧都唔信耶穌，兩邊屋企人都唔信耶穌。但係咧喺幼稚園嘅裏邊咧，即係當我知道哇呢個神咁正嘅時候咧，我就話我要信佢啦。當時咧都冇咩立志祈禱都唔識嘅。但係咧當時細個嘅時候咧，院長話唔係院長
校長話，即係你要常常去祈禱，咁我就會聽住佢講咧，就早晚祈禱。嗰時經歷好多，哇！即係祈禱神真係聽㗎喎。然之後祈禱裏邊咧，即係經歷神咧嗰啲，即係好細個嘅時候經歷咧神好多嘅即係恩惠啊。但係當信到咁上下嘅時候，當喺教會亦都翻到咁上下嘅時候咧，中學嘅時候開始翻教會，咁咧我發覺咧，即係當我祈禱，咦，神唔係成日都聽㗎喎。當我祈禱，神冇回應嘅。又或者咧，當我咁樣祈禱，我神啊，我真係好想呢件事咁成就啊，好事嚟嘅喎，我想係咁樣喎。但係咧，原來神唔係按照我嘅心意嘅時候咧，我嘅禱告嘅生活咧就開始冷淡落嚟啦。即係咧，我喺度諗係咪我要再有信心啲，我要再敬虔啲，然之後咧以至神會聽我嘅祈禱咧。但係當身邊嘅可能咧，即係當返教會嘅時候咧，有一啲嘅初信嘅，有見到佢哋分享神點樣回應佢哋祈禱好雀躍嘅時候，當然為佢哋開心。但係同時我裏邊咧就有一種嘅酸澀，點解神你聽佢祈禱，唔聽我祈禱嘅？係咪我祈禱唔夠靈驗咧？即係會咁樣去即係經歷啦喺祈禱嘅裏邊。我錯誤咁樣以為咧，祈禱嘅即係靈驗率咧，就係講我同神嘅關係啦，同埋咧即係我有冇信心，係咪我唔夠虔誠咧？就或者神係咪冇咁愛我咧？甚至會咁樣去諗。但係咧，當我即係再去喺聖經裏邊認識啦，再去同人去分享啦，喺個信仰嘅歷程嘅裏邊咧，慢慢去發覺、去明白，原來咧。即係當我哋咁樣去祈禱，其實好正常嘅。我哋都好想照我哋嘅心意去行噶嘛，就好想咧我哋上帝成就晒我哋所有嘅事。人咧好中意控制所有嘅嘢，即係身邊發生嘅嘢咧，如果我哋透過祈禱能夠控制嘅話咧，咁就好啦，就會覺得係咪啊？但係咧有一個嘅牧者話俾我聽，咁樣你係神定係神係神咧？你透過祈禱，你要控制上帝去為你成就一啲事情，呢個你係成為咗神嘅位置，係好危險嘅事情。喺約翰一書呢度咧，都同樣地提醒我哋，我哋其實嘅祈求係要照住神嘅旨意。我哋好想咧照住我哋嘅旨意，我哋好想咧神成就我哋自己嘅事情，好想喺禱告裏邊控制好多嘅事情。但係原來咧，我哋喺禱告裏邊唔係要去控制。信心嘅祈禱唔係講我哋喺信心擺上之後就能夠控制所有嘅事情。信心嘅祈禱係我哋將我哋嘅信心擺喺神嘅旨意嘅裏邊。信心嘅祈禱係將我哋咧揸緊喺我哋手裏邊嘅事情，喺個禱告裏邊學習順服，學習放低，學習交俾神，學習將神視為神。因為只有神有一個上帝嘅視覺，只有神嘅計劃係高過我哋嘅計劃，佢自己知道晒所有嘅事情，係我哋唔知道。我哋不斷去求緊，可能我哋以為好嘅東西，但係更好嘅東西我哋唔知道。又或者我哋以為祈禱一個好嘅事情，但係原來對於我哋嚟講唔係一件好嘅事情。頭先都有弟兄姊妹分享，即係喺自己孩子去拍拖嘅時候，佢以為嗰個係好嘅，都有聽過好多分享。哇！我真係好想我自己咧可以繼續保住呢段嘅關係啊，好辛苦咁去搲住。但係咧喺呢啲嘅祈禱嘅裏邊，喺呢啲嘅即係咁樣搲住嘅裏邊，原來喺呢個關係裏邊好多嘅傷害都唔知道。上帝所預備嘅，上帝對佢自己嘅兒女，對我哋每一個嘅旨意，比我哋所睇見嘅更闊、更大、更高。上帝嘅旨意高過我哋嘅旨意，上帝明白我哋前面嘅路，喺我哋唔見嘅時候，佢已經知道。喺馬太福音咁樣講，佢話咧，邊度有父親喺孩子去求餅嘅時候俾石頭，求魚嘅時候俾條蛇佢？地上嘅父親都知道要將好嘅俾孩子，何況天上嘅父親？我哋今日喺禱告裏邊，我哋唔再係揸緊我哋自己嘅旨意咧，唔再係揸緊自己嗰個控制咧，係因為我哋深知道呢個嘅父親佢嘅旨意係比我哋更好。祈禱係講緊唔係淨係我哋單向同上帝講說話，
其實祈禱更加重要嘅係我哋透過祈禱聽神同我哋講啲乜嘢説話。祈禱係一個嘅對話。有時候我哋都唔知點祈禱嘅時候，你仍然嘗試去祈禱啊！聖靈會引導我哋嘅。當我哋去呼叫，頭先我哋講，我哋好簡單咁呼叫阿爸父，聖靈咧會知道，會安慰我哋，我哋會知道神嘅同在，我哋會知道神咧係同我哋一齊，並且會引導我哋去祈禱。呢個咧祈禱，呢個嘅信心嘅祈禱，唔再係睇住我哋自己。呢個信心嘅祈禱係我哋將個焦點望翻去上帝嘅裏邊，喺個祈禱嘅裏邊，俾神去塑造我哋，俾上帝嘅旨意高過我哋嘅旨意。縱使我哋當刻唔明白，縱使我哋當刻唔情願，但我哋仍然可以信得過嗰個愛我哋比地上一切嘅人，甚至地上嘅父親母親更加愛我哋，更加知道我哋嘅需要嘅父上帝。佢係會真係供應我哋嘅需要，所以我哋要照着上帝嘅旨意去祈求。咁我哋學習信心嘅禱告，唔係去控制，而係去順服。唔係去喺個禱告裏邊捉緊要神聽我哋講嘢，而係我哋喺禱告裏邊同樣地，我哋順服喺神嘅主權底下，聽上帝同我哋講嘢。有人話咧，按住神嘅旨意祈求，咁其實神都有佢自己旨意，唔使祈求都得啦。神去即係做晒所有嘢都可以啦。其實真係嘅，上帝咧可以唔需要使用人咧，都能夠成就佢自己所有嘅計劃。但係上帝係樂意同我哋有團契，同我哋有關係，嗰個愛裏邊嘅關係。上帝係樂意同我哋分享佢嘅計劃，上帝係更加願意人同佢同工。所以透過禱告，透過我哋願意順服去聽上帝旨意嘅時候，其實我哋係俾緊一個回應，係神啊，我願意同你一齊喺呢啲嘅事情嘅裏邊去見證神嘅旨意，神更高嘅心意。我哋今日願唔願意放開我哋自己捉緊嘅，而係信得過上帝俾我哋嘅旨意係更高嘅咧？喺主禱文裏邊講，我哋先求佢嘅國同佢嘅義，一切嘅都加俾我哋。我哋要求上帝嘅旨意行喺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呢個唔係就咁念，而係我哋真實禱告嘅生活，真係將我哋呢個嘅信心擺翻喺啱嘅位置，就係擺喺我哋上帝嘅旨意嘅裏邊。我哋唔再強求神喺我哋嘅角度，而係我哋多啲去禱告，貼近上帝嘅心意，因為上帝咧會透過禱告同我哋說話。有人咧形容咧祈禱就好似靈命嘅呼吸，當我哋嘗試閉氣1分鐘，我哋會覺得好辛苦。其實祈禱嘅生活都一樣，我哋如果生命裏邊咧冇祈禱，冇去親近上帝嘅時候咧，我哋好難喺我哋嘅靈命裏邊咧有一個嘅即係能夠有一個進心，或者喺個靈命裏邊咧，我哋好容易枯燥。越少去禱告嘅時候咧，我哋越靠咧就係我哋自己嘅己力，越靠咧我哋自己嘅計劃。所以願我哋咧將我哋嘅祈禱，將我哋嘅信心擺翻喺神嘅旨意嘅裏邊。神係渴望我哋參與佢嘅計劃，神係渴望咧我哋經歷咁樣去禱告嘅時候，經歷佢嘅工作。你知道咧，耶穌咧都為我哋做咗好好嘅示範。當佢咧即係要上十架之前，佢做嘅即係客西馬尼園嘅祈禱，佢話求呢個苦杯離開拎開，如果可以嘅話。但係佢最後加嗰句係乜嘢啊？佢話父啊，唔好照我嘅意思，照你嘅意思。上帝俾我哋睇見喺耶穌嘅禱告裏邊，呢個就係按照神嘅心意去祈禱。琴日咧，當我預備緊呢篇講章嘅時候咧，啱啱咧就經歷咗呢一樣嘅事情。知道咧，琴日係星期六，通常咧都係密密麻麻，又都知道咧啱啱25、26號放咗假，所以咧即係當星期六咧一返工嘅一起身嘅時候，我就知道今日好多嘢做，好多嘅嘢要預備。然後咧我哋咁啱，琴日咧上晝咧成個上晝都要開會啦。
咁開會之後咧，又要食埋飯咧，都係2、3點嘅事情啦，要開始做嘢啦，起冚冚啦，好趕啦。點知咧，當我食完嘢翻嚟嘅時候咧，陳姑娘就同我講，有一個壞消息話俾你聽啊！對於我嚟講嘅壞消息，因為咧即係有一個突發嘅探訪，佢要咧去到好遠好遠嘅地方，去到屯門嘅地方。咁所以咧，即係本身咧，陳姑娘咧即係要去即係做嗰啲即係我哋一齊分擔嘅嗰啲即係程序表啊，要印啊，要 cut 啊，各樣嘅嘢咧，要交俾你啦咁樣。跟住我就心裏邊就救命啊！點算啊？跟住咧，我仲同陳姑娘講，咁我應該9點都未走得，即係我想像啊，咁點算咧？然後咧，作為一個成熟嘅人咧，我係唔會喺陳姑娘面前求佢唔好走嘅。雖然我心裏邊好想，但係我點做咧？我心裏邊都祈禱，神啊，求你俾陳姑娘唔好走啦！即係我心裏邊所願嘅係咁，我真係唔想留到9點啊！即係又要預備講章啦，跟住又要繼續去做嗰啲林林審審嘅嘢啦。咁我就覺得真係求主，陳姑娘唔好走啦。咁但係咧，即係預備緊呢篇講章嘛，即係寫緊呢個唔好照我意思，要照你嘅意思嘅時候，咁我喺個祈禱裏邊都識得咁樣祈禱嘅。神啊，求你俾陳姑娘唔好走啊！真係唔知點算。但係咧，唔好照我嘅意思，照你嘅意思。陳姑娘就走咗啦，跟住係啦，就冇照我嘅意思。陳姑娘就走咗啦，就出咗發啦。咁我都喺度苦惱緊嘅，但係唔好啦，埋頭苦幹，繼續努力做嘢先啦，就冇諗咁多啦咁樣。咁喺度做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門鐘就響起啦。跟住咧，原來天使嚟啦，係天使真係嚟咗，係其中一位執事。佢真係撳門鐘入到嚟，然之後咧，佢嚟到咧唔係揾我哋幫手，或者唔係要我哋做嘢喎，而係話我有啲乜嘢可以為你做啊？我有啲乜嘢可以幫手啊？其實佢咧過去嘅幾個禮拜咧，我哋即係知道咧，我哋同工團隊啦，又或者我哋整個教會都有好多即係嘅狀況啦，即係好多嘅需要互相補位。咁佢就好好嘅，成日都會嚟。咁啱呢一日，我真係好需要，咁佢就嚟咗。然之後咧，我真係覺得佢係發光嘅天使喺我嘅面前，因為我真係搞唔掂啦。咁佢咧讓到我哋咧，即係嗰個時間大大嘅縮短啦。然之後就等我嚟啦，就我做啦，就做晒所有嘅。我仲聽到咧，因為我琴日咧仲帶咗個仔翻 office， 你諗下陀住嗰件即係咁樣啦，媽媽嗰件啦。咁佢咧即係仲喺出邊咧，同即係我嘅孩子咧，好好嘅傾偈咧。即係我裏邊咧一路做嘢嘅時候就好安慰啊，亦都好經歷咧上帝嘅旨意，俾我更大嘅去經歷。陳姑娘又可以出到去祝福嗰個家庭去探訪，並且咧我去經歷到咧弟兄姊妹嗰種嘅愛，喺個即係我哋成個群體嘅裏邊嗰個互相去幫助、互相去彼此相愛嘅嗰份愛。佢其實唔需要咁做嘅，佢都有工作，佢有自己嘅即係工作要忙碌，或者其他嘅服侍好忙碌，但佢願意嚟到去問一句有冇啲咩可以幫到。即係我相信咧，呢個就係當我哋咁樣去祈禱，神係愛每一個咧，即係佢所愛嘅孩子，即係咧就咁樣祝福咗我啦。唔好照自己嘅意思，照上帝嘅意思。咁都願我哋咧，真係喺禱告裏邊咧，都更多挑戰我哋嘅信心，嘗試咁樣去祈禱。我哋知道咧，神嘅計劃咧比我哋更好，神嘅計劃咧係勝過我哋。跟住咧，再繼續講落去嘅時候，到去第15節，佢就話啦：既然我哋知道呢個知道係我哋已經得着嘅一個知識，已經知道嘅事情。去聽我哋一切嘅所求，並且係知道我哋所求嘅佢，所求於佢嘅，無不得着。呢度咧嗰個嘅知道咧，係講緊我哋已經得着嘅一個嘅知識，已經知道嘅事情。而且咧個聽咧同埋嗰個祈求咧，係講緊我哋而家繼續會有嘅需要。祈求咧嗰個字都係可以講係需要。佢講緊咧我哋一切嘅需要，我哋咧都知道啊！我哋嘅上帝都已經知道，並且咧，因為佢知道我哋一切嘅需要，所以我哋憑住呢個信心向佢求嘅時候，好犀利嘅呢4個字，無不得着，係一定能夠去得着。其實咧，當我哋喺日常嘅生活裏邊無不得着，即係當我哋望到呢個社會發生嘅事。當我哋望到我哋群體，我哋話我哋今年咧好多嘅弟兄姊妹喺病患好艱難嘅時間，甚至我哋個人可能咧都經歷咧唔容易嘅事情。當我哋喺祈禱嘅裏邊，
我哋有冇呢一個上帝會讓我哋無不得着嘅嗰個信心呢？點解我哋可以咁樣宣告？點樣咁樣可以相信神係能夠叫我哋嘅需要、我哋嘅祈求，上帝去神面前嘅時候係無不得着嘅呢？喺約翰福音或者喺約翰一書呢，約翰呢都不斷去話俾我哋知，呢個世界縱使係朽壞，縱使係昏暗，縱使咧有好多嘅問題。之前陳姑娘同我哋分享啊，真係撒旦喺遍地遊行，真係尋找可吞吃嘅人，好多嘅黑暗，好多嘅即係唔好嘅事情，繼續喺呢個地上面咧不斷嘅發生。我哋又點樣能夠有個信心？我哋嘅祈禱喺我哋特別喺我哋落喺呢啲艱難嘅裏邊，我哋仍然去講，我哋能夠相信我哋無不得着。約翰喺約翰福音、約翰一書都話俾我哋聽一樣嘅事實，我哋無不得着嘅，只係因為呢個嘅上帝係勝過世界。喺約翰福音裏邊，佢講話，喺世上我哋有苦難，但係你哋要有勇氣，因為我已經勝過世界。呢個我係講緊耶穌，佢已經勝過世界。喺約翰一書嘅時候，佢再延續，佢話咧，凡從神生嘅，即係我哋每一個從神裏邊重生嘅人，我哋都能夠勝過世界。使我哋勝過世界嘅就係我哋嘅信心。勝過世界嘅係邊個呢？不就是那信耶穌是神兒子的嗎？我哋今日唔單止耶穌，我哋肯定耶穌已經勝過世界，並且我哋呢啲從神而生嘅人，我哋信耶穌、靠住上帝嘅人都能夠勝過世界。縱使呢一刻落喺艱難嘅裏邊，我哋見唔到，即係喺肉眼裏邊見唔到個出路，喺肉眼裏邊見唔到個即係嗰個嘅即係境況點樣去落去，但係我哋仍然都因着上帝嘅得勝，因着上帝勝過世界。15節佢話俾我哋知道，神係聽我哋一切嘅需要，知道我哋嘅所求，我哋能夠無不得着。喺預備呢一段嘅經文，呢一篇嘅講章嘅時候，同時咧，即係我屋企咧都發生咗一啲嘅 crisis， 都一啲嘅好大件事，一啲嘅艱難。喺呢啲艱難嘅裏邊咧，即係我都唔好見到個出路，亦都未知道究竟係點樣去行落去。但係當呢件事發生嘅時候咧，神用咗4次禱告、禱告、禱告、禱告，佢話俾我聽要去祈禱。嗰個祈禱咧，可能當我係即係喺一個好傷心、係啊好辛苦嘅時間裏邊咧，好多眼淚嘅時間咧，可能我都唔能夠好有即係條理地講啲乜嘢祈禱。但係咧，上帝透過喺呢啲喺祈禱嘅時候咧，佢只係要我簡單嘅將我自己交俾神。縱使我哋而家見唔到嗰個嘅出路係啲乜嘢，嗰個前面望到嘅困難又大又難，威嚇住我哋。上次咧喺平安夜嘅晚會裏邊都同一位嘅姊妹去傾偈，佢同樣地經歷咧，即係喺身體裏邊嘅疾病。我哋好想祈禱，我哋冇呢啲嘅病。但係當我哋真係都仍然面對緊呢個處境嘅時候，佢同我分享喺呢個嘅歷程裏邊咧，佢喺禱告裏邊啦，亦都喺呢個即係知道弟兄姊妹守望住佢嘅歷程裏邊咧，佢有超乎即係世界可以俾到佢嘅平安。呢個唔係上帝俾到，呢個唔係人俾到，呢個係單單喺上帝裏邊先可以俾到我哋嘅平安，係超越我哋本身我哋自己嘅計劃，我哋自己所想。所以今日咧，到即係今日呢一刻，唔知道前面應該點行。我哋各人都有自己嘅難處，我哋咧都有自己嘅苦惱嘅地方。但係我哋仍然都有呢個嘅信心，能夠縱使我哋唔知道，但我哋都宣告喺上帝裏邊，我哋能夠無不得着上帝俾我哋嘅好處。無不得着上帝係會聽我哋一切嘅需要去回應我哋。
呢個係我哋信心嘅祈禱。縱使喺人嘅眼裏邊，或者其他人嘅眼裏邊，我哋係被打到好殘啊，好辛苦啊，喺喊啊，喺黑暗嘅裏邊。但係我哋嘅祈禱，即使係就咁呼求阿爸父，神都會聽，並且讓我哋去經歷一個無不得着嘅境況同埋嗰個嘅禱告。可能呢，要更多嘅時間，可能呢，要上帝嘅旨意成就，唔係呢一刻可以見到，但我哋仍然能夠喺咁樣嘅大環境，喺咁樣嘅絕望，喺咁樣嘅狀態裏邊，仍然都要去相信神真係嗰個能夠使我哋得勝嘅上帝。呢個係我哋能夠有信心，即使喺乜嘢嘅處境都能夠有信心宣告嘅原因，係神已經勝過世界，並且神頭先我哋講佢嘅旨意，佢嘅計劃高過我哋嘅計劃。我仍然咧喺呢啲事裏邊咧，都會好想神聽我去講，但係咧透過呢一篇嘅信息，神都去同我講跟住佢啦。好多時我哋喺禱告裏邊咧好無力嘅時候，但係神都叫我哋跟住佢啦。呢個係我哋最大嘅保障，亦都係我哋最大信心嘅來源。我哋知道神真係會聽禱告嘅。喺但以理咧，佢喺舊約裏邊咧有一個嘅描述啦，記載咗但以理咧有一個嘅領受咗一個異象，一個大嘅爭戰。佢心裏邊咧好焦急，心裏邊咧好慌，好多嘅不安，所以咧以致佢咧3個嘅7日，即係3個星期不斷嘅去禁食禱告，就係咧回應呢一個咧裏邊咧擺咗喺裏邊嗰個負擔喺禱告裏邊。記得咧到去10章嘅12節嘅裏邊咧，有一個天使嚟到咧同但以理講：但以理啊，不要懼怕，因為自從第一日你立志要明白喺神面前刻苦自己嘅時候，你嘅話已經蒙應允。佢話喺第一日你開始嘅時候，你話去立志要明白上帝嘅時候，你嗰時已經你嘅說話已經被知道，亦都被應允。跟住咧，佢話點解等到第3個禮拜呢啲事情佢先知道呢？佢話咧喺第13節，佢話咧波斯國嘅領袖，即係我哋講緊係一啲空中嘅掌權者，攔阻咗我21日。我哋知道咧，我哋嘅祈禱，或者我哋知道咧，我哋喺個在世嘅世界嘅裏邊嘅時候，我哋唔單單係對付緊呢個世界嘅事情。我哋喺以弗所書6章話俾你聽啲乜嘢？以弗所書話俾你聽咧，我哋嘅爭戰咧係唔係淨係同有血有肉嗰啲血氣嘅人爭戰？我哋係對住空中掌權者嗰個掌管呢個世界幽暗世界嘅天空裏邊，喺靈界裏邊。所以我哋知道咧，其實我哋禱告裏邊咧都仍然咧係有一個嘅屬靈嘅爭戰喺裏邊。喺我哋嘅祈禱生活裏邊，當我哋祈禱事情好似冇即刻見到一啲咩嘅轉機，冇突然之間神開咗一條路俾你嘅時候，唔好放低你嘅祈禱，亦都唔好放棄去祈禱。就好似但以理咁，去堅持祈禱，不斷嘅去祈禱，以至到佢咧後尾得知道，原來喺空中裏邊有一啲嘅屬靈嘅爭戰，有撒旦去攔咗21日。但係佢呢度話俾我哋聽，喺第一日嘅時候，你嘅話已經去到神嘅面前，已經被應允，已經被聽到。所以當我哋仍然咧喺我哋生命裏邊各樣嘅唔容易嘅處境，可能我哋禱告咗好耐，好似咧都仍然係唔知道應該點，好似咧都好艱難。但我哋要深信，我哋嘅禱告係一個爭戰嘅武器。我哋嘅禱告，我哋嘅生命唔單止係講緊地上面，我哋都知道咧喺屬靈嘅裏邊咧有爭戰。上帝係會使用我哋嘅祈禱咧去爭戰。上帝係會讓我哋得勝喺呢啲爭戰嘅時候。我哋何時舉手嘅祈禱，何時就得勝。我哋仍然都要有信心擺喺得勝嘅上帝嘅裏邊。縱使唔係即刻見到果效，縱使仍然昏暗黑暗嘅環境嘅狀況都圍繞住我哋仍然都去向上帝去宣告，我哋係
靠住得勝嘅上帝，無不得着佢要俾我哋嘅好處。我哋喺呢啲爭戰嘅裏邊，我哋仍然都要去成就神嘅旨意。聽過好多一啲嘅禱告嘅分享，相信大家都聽過好多。即係一啲特別係一啲創啟地區或者係一啲短宣嘅時候，我覺得以前咧返教會咧最中意就去短宣嘅，因為短宣嘅時候咧啲祈禱咧特別靈驗啊！即係當時覺得，所以祈禱我哋咧要出去搞佈道會，祈禱嘅時候啊呢度唔落雨，跟住嗰邊落緊雨，但係我哋搞佈道會嘅地方就唔落雨，上帝真係會咁樣去聽我哋嘅祈禱，即係好多呢啲嘅事情我哋可以經歷。都咧最後同大家分享一個即係過去喺短宣裏邊咧聽到嘅一啲經歷啦。咁咧喺一個嘅即係好落後嘅村莊裏邊咧，其實咧都冇乜人可以入到去嗰啲嘅地方。咁咧我哋有一次咧去探訪嘅時候咧，聽到一個故事咧，就係講其實嗰個地方咧冇外來人咧去得到，但係有個婆婆咧就喺夢嘅裏邊咧，佢聽到有位耶穌咧同佢講佢係神，叫佢咧去相信佢。因着咁樣咧，呢個婆婆就信咗耶穌，並且咧嚟到終於有人去到探佢嘅時候咧，佢去分享佢呢個嘅見證。我哋咧都非常之好，即係好振奮啊！當我哋短宣隊聽到呢啲嘅事情，其實咧我都喺度想像，當我咧即係喺以前教會實習裏邊咧，佢哋都有分享好多呢啲故事。原來咧我哋有一啲嘅祈禱嘅小隊咧，係為到啲創啟地區去祈禱。其實我哋真係唔知道，當我哋咁樣去為一啲咁樣嘅地方，為一啲未得之民去祈禱嘅時候，神原來係會用我哋嘅祈禱，係超過我哋所想。可能你覺得冇可能啦，嗰度都入唔到去嘅。原來神係會成就祈禱咧，係咁樣去成就。所以我哋唔好輕看我哋嘅祈禱，即係我哋唔好輕看我哋咧，即係神擺喺我哋裏邊嘅一個小小嘅感動。即係今日咧，我哋好想去知道我哋有信心嘅祈禱咧，係因為即係我哋能夠知道三樣。我哋頭先講，我哋知道我哋同神嘅關係，神係咧會讓我哋即係明白咧，我哋有永生咧，係同佢嗰個恢復嗰個關係咧，我哋係信到，我哋係知道，我哋一呼叫嘅時候，嗰個咁愛我哋嘅爸爸咧係會回應。並且咧，我哋知道咧，我哋要按住上帝嘅心意去祈求。神咧係願意使到我哋喺佢嘅旨意嘅裏邊有份，喺禱告嘅裏邊，我哋將我哋嘅祈禱，將我哋嘅信心擺翻喺神嘅計劃裏邊，並且去與神同工。最後咧就係講，我哋知道，縱使咧我哋唔係真客，直接去見到嘅時候，但係我哋知道上帝嘅能力，我哋知道上帝係勝過世界，所以咧即係我哋。即使唔喺呢一刻見到或者經歷到，但我哋仍然都深信，我哋無不得着，係因為我哋嘅上帝勝過世界。我哋一齊去禱告。親愛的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多謝你俾我哋兒女嘅名分。呢一個係我哋好重要、好重要嘅身份，並且你今日咧要提醒我哋，我哋而家已經得着呢個身份，並且因着耶穌，我哋有永生，以致我哋能夠坦然無懼去到你施恩寶座面前，得到你嘅憐憫幫助，係隨時嘅幫助。我哋知道，我哋每一個時刻，無論我哋喺咩嘅處境，我哋呼求阿爸父嘅時候，你必然會垂聽我哋。主要我哋更加咧都知道，我哋咧要將我哋嘅計劃擺翻喺你自己嘅裏邊。我哋嘅信心唔係要喺禱告裏邊成就我哋嘅計劃，而係我哋深知道上帝你嘅旨意高過我哋嘅旨意。你成就呢個嘅計劃係讓我哋能夠去見證同埋同工上帝你自己係嘅計劃嘅裏邊。主要我哋更加深信，亦都宣告上帝你係得勝嘅。即使我哋喺唔同嘅處境，喺困難嘅裏邊，喺哀傷嘅裏邊，喺幽暗嘅裏邊，喺呢一啲世界裏邊，我哋見到不安或者係好動盪嘅時間，但我哋仍然都能夠去知道上帝你係得勝，你已經得勝，並且我哋深知道我哋一切嘅需要，一切所求嘅，你都知道，並且讓我哋能夠有信心喺你裏邊無不得着。你知道我哋真正所需要嘅，仲有我哋咁樣以信心去到你嘅面前，
求主你繼續祝福我哋，讓我哋帶住信心喺我哋嘅信仰嘅路裏邊，繼續喺禱告嘅歷程嘅裏邊，繼續喺禱告生活裏邊更加親近你，明白你嘅心意，並且咧去回應你即係要我哋去承擔嘅，要我哋去行出嚟嘅。主多謝你咁樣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嘅名，阿門。多謝神藉住梁傳道向我哋嘅教導，要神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哋用主禱文呢首嘅詩歌回應。直播結束。喺陳傳道為我哋家事分享之前，